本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及個別參與節目人士的個人意見，與本台立場無關，敬請留意。談期感謝，今集我哋呢集談期感謝呢，咁啊好高興啦！咁我哋請咗2個人上嚟嘅，點解呢？咁樣介紹下你自己先。我叫做愛莎公主。靚美少女愛莎公主。大家呢就唔好奇怪，咦？點解係個小朋友把聲呢？咁原來仲有一個嘉賓嘅，我就係愛莎公主嘅媽媽靚媽啦。一睇就知係啦。兩母女都好靚吓。嗱，咁靚媽，咁就今集上嚟呢，就想多謝師傅喎。咁或者你講下你嗰個 case 啊，或者你嗰個情況好唔好啊？同我哋網友分享下。其實我本身揾師傅嘅原因呢，就係因為其實我女嚟緊喺9月嘅時候呢，就會升小1嘅。咁喺上年13年年尾嘅時候，其實都一路已經好擔心呢一個嘅問題。咁因為其實我住嘅地方就係一啲新聞成日都會睇到嘅地方，就係啲重災區啊、上水啊、大埔啊嗰啲，派啲學校嗰啲首名啊或者頭3志願都係個比率係比較低啲嘅。咁啊，所以喺12月底嘅時候呢，就上嚟揾咗師傅，就幫女女啦，咁就求咗一啲嘢，希望去入到一間心儀嘅小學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因為即係如果你入唔到間心儀嘅小學，就好驚係派咗一啲比較唔係自己咁想入嘅地方啦，同埋又會驚要話可能要做叩門嘅情況，要做好多嘅嘢咁樣。咁就咁一路日子咁樣等啦，其實期間自己都可能做咗好多準備功夫，準備叩門嘅嘢咁樣啦。咦，阿靚媽，我好似所知咧，話如果譬如你哋即係揀學校嗰度，好似有啲策略㗎，係咪？好似你好似策略上有啲錯誤咗。其實嗰陣時都自己因為可能即係1月都好忙啦，咁啊好。即係好求其咁樣填晒自己啲好中意嘅學校，就喺頭3名嗰度。但係點知原來再可能到 final 交晒嘢噶啦，已經可能即係先同啲老師啊、同啲家長咁傾翻，原來錯晒。唔係咁樣填嘅咩？唔係嘅，因為我冇小朋友，我又唔知道。係啦，原來係唔可以將，因為你最中意嘅啲可能都係比較即係。打後少少 top 少少嗰啲，即係要可能梅花間竹啊咁樣，即係卡啦咁樣，咁就會係即係就算跌嘅時候，就唔會係啲可能啲攪珠嘅問題咁樣啦。咁啊錯咗啦，咁啊都冇辦法啦。係啦，咁啊到一直都好擔心。係啦，一直好擔心。咁去到臨放榜之前啦，咁其實就真係好擔心就。開始失眠啦，咁到最後臨派之前嗰日就 PM 師傅就同師傅講話好驚啊咁樣，師祖就同我講話唔使驚嘅，一定有書讀㗎，係啦，一定有書讀。咁我就好啊，多謝師傅。咁啊到咁啊一早9點鐘開始就派，我就7點鐘就去定等啦，好緊張啦，係嘛？好緊張真係，跟住之後就。去到嗰日攞到嘅時候，係真係咩叫感動到落淚呢？嗰刻就真係知心情係嘛？嗰陣俾張嘢我嘅時候，喺度話你等等啊！我要揾一揾，我話不如咁啦，不如你俾咗張嘢我先啦，名一陣間先簽啦，因為要俾張嘢嘅時候你要簽翻個名，即係好似人哋交收咁樣。即係好緊張，你個 result 就喺人哋度啦，係揸住喺個手，揸住喺個手度，即係好想即隻手咧係搶咗佢翻。係。咁啊，跟住就一攞到，即係嗰刻真係流咗眼淚嘅。係啦，一攞到之後就即刻就 PM 師傅就多謝師傅啦。咁同埋就即係要即刻話去還神啦。咁同埋一定都要上嚟感謝翻師傅。咁同埋即係同大家網友去分享翻。咁啊，靚媽或者嚟到呢度啦，你有乜嘢就想同師傅講呢？好多謝師傅一路以嚟嘅幫助啦，咁同埋即係希望阿女都可以個智慧可以俾佢開發到咯。咁啊，阿美少女愛莎公主，咁你今日上到嚟啦，咁啊有啲乜嘢想同阿洪師傅講啊？多謝洪師傅。
係啊，把聲好甜美下咁樣。咁嗱，阿靚媽咁都好開心啦。咁啊，女女入到間心儀嘅學校啦，亦都係你嘅第一選擇啦。咁樣咁希望咧嚟緊咧陸陸續續啦，你都可以咧嚟第二次、第三次陸陸續續上嚟咧，就多謝師傅我希同埋女女。望下一次上嚟嘅時候，可以感謝師傅，話俾師傅聽，我女考到全級10名以內。一定得嘅，只要有信心就得啦。只要對師傅有係咪啊信心。咁我哋都要努力勤力讀書先得嘅。係啦，咁嗱，好啦，今集嘅談期感謝就差唔多啦，咁就我哋同大家網友講拜拜啦，拜好嘛拜拜拜。如果對本節目有任何意見，歡迎電郵到洪師傅星光頻道，電郵地址係 master 熊仔@yahoo.com.hk masterhungchai@yahoo.com.hk 或者可以瀏覽我哋嘅網站，我哋網站嘅地址係 www.masterhungchai.com masterhungchai.com。